嚟到41題嘅 MC 啦。咁呢條題目非常熱門啦，牽涉到四心裏邊嘅 circumcenter。題目咧俾咗 O origin A、B 兩點嘅坐標，A、B 都係一啲正數嚟嘅。咁就話啦 ，circumcenter 喺呢條線，circumcenter 即係外心，外心喺嗰條直線上面。咁 A 比 B 係幾多咧？好啦，咁我哋好快重溫下啦。O、A、B，OK。咁由於咧 circumcenter 可以用垂直平分線啦，咁垂直平分線兩個垂直平分線，垂直平分線，咁啱啱好呢一點咧就係佢哋嘅 midpoint 啦，啱啱好就係 A、B 嘅 midpoint。咁如果用 circumcenter 另一個特性啦，你會知道佢係呢個圓嘅圓心，外接圓嘅圓心。咁由於 A、B 係直徑，所以直徑嘅圓midpoint 咧都會做到係圓心 circumcenter。好啦，跟住將呢一個 circumcenter 嘅坐標代翻落去呢度，因為佢話 circumcenter 喺呢條線上面啊嘛。OK， 好快寫一寫出嚟啦，17A。好啦，解呢個方程啦，呢度調過去15啦，呢度8。留意下最後個比例啦，應該係 A 比 B 等於8比15。OK，所以答案就係 A 啦。